嚟到花卷溫泉咧，我哋去有熊出沒嘅地方冒險啊！睇下啲楓葉。我哋去嗰個自然公園啊，好靚啊！但係而家個個都驚有啤啤熊出現。前面個牌，好驚啊！當死佢！哎呀，有個鈴係俾你嚇走佢㗎。佢個鈴係俾你小心樓梯啊！敲先俾佢驚下先。嗱，你啲敲，會唔會敲咗啲熊出嚟㗎？敲咗啲熊走出嚟。好靚啊！呢度嘅風景。哦，呢個水壩嚟嘅，呢個水壩。係啦，即係呢度最後一個鐘就可以返酒店啦，驚完啦。唔凍㗎，咁我哋返酒店。